各位大家好。今日我再喺泳墨軒同大家探討下隨係詠春嘅用力方法。咁好多時咧我哋做一個攻擊嘅動作，可能係打一拳出去啊，或者做一個攤手出去啊。咁其實咧唔係睇表面上我哋好輕鬆啦做得，因為我哋係標榜係唔用肌肉嘅力，咁所以係好輕鬆咁做出去啫。咁但係咧呢啲咁輕鬆做出去嘅動作咧，視覺上可能覺得唔係好大力，但係其實佢個效果係非常之強嘅。咁就係點樣能夠做到咁樣咧？咁我攞幾個動作去解釋下。咁其中一個動作咧就係喺木人樁裏邊咧。雖然我未詳細講木人樁啦，咁我可以借一個動作去解釋下嘅。麻煩阿關做住木人樁先啦。咁呢度有兩條樁柱啦，係咪？咁咧木人樁裏面好早期即係前半部咧係有一個動作咧，就喺呢度一綁完之後咧就咁樣打下，即係呢度轉過去，呢度又打咁樣。咁呢個動作咧個解釋就係話要因為呢個位咧我哋叫做綁錯手。咁因為咧，我咁樣綁住咧，呢邊咧啲攻擊咧，我就完全搞唔到噶啦嚇，即係佢嚟我唔知點應付啦。咁所以咧，我就轉翻呢一個位置咁咧所以有一個咁設計咁嘅動作。呢個咧，只不過係從呢個講法都係比較招式上面，即係攞位置去轉變。咁但係咧，我師傅咧喺一條片裏面講木人樁咧，佢有介紹某一個動作嘅時候咧。我相信係源自呢一個嘅，不過佢唔要呢一邊啊，佢只係講呢一個發力動作咁你可以放低呢隻先，因為我哋淨係講呢一邊啫咁樣發力動作。咁你而家頂住俾啲力頂住。咁如果我想咁樣轉過去打佢咧，咁照計過唔到嘅，係咪咁咧？但係我哋嘅用力方法咧，就係根據師傅咧，就係我呢度轉個踭，然之後呢度轉上去咁樣。都有咁大力嘅方法嘅咁而且咧正話咧，我做嘅動作咧係影響佢成個人啦，所以我雖然我好輕鬆咧，咁佢就成個要褪走啦。咁而且咧，如果咁，但係我都打佢唔到，係咪？即係我只係俾啲力排開佢啫。咁但係如果我真係要想打佢咧，咁照計過唔到嘅喎，係咪啊？咁但係咧，我哋可以咁樣就打咗落去㗎啦。咁即係我就想解釋，點樣可以做到呢一個咧？明明隻手頂住你噶嘛，咁我就想用呢個又要用個指陣去解釋下。譬如佢咁樣頂住我隻手喺呢一度，如果我向住呢個方向咧，係冇辦法係打得爛佢呢個結構嘅。如果我真係好大力咧，咪都係咁樣打走佢啫，係咪？咁呢個就好嘥力嘅咁如果咧？呢個係手踭，呢個係即係咁樣啦咁如果我呢度少少擺動，咁就入咗去㗎啦。你見我都唔係用好多力嘅咁其實就係因為我打橫同阿關隻手呢啲力咧，就啱啱對上啦咁佢有得頂啦。但係我只要轉一轉啲角度咧，我慢慢轉啦佢開始發唔到力，因為佢本來咁樣啊嘛。而家好似喺呢度過咗去，越過咗去，咁樣入去咧。咁呢個睇下個角度變幾多啦。如果咧係我唔變咁多時候，我咁咁佢就成個彈開。但係如果我變嘅角度再多啲咧，就打爛佢個結構就入咗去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方法，我哋好輕鬆咁樣咧用踭底力。咁呢度喺呢個位咧轉咗入去，咁就打入去㗎啦。好啦，咁呢度係其中一個解釋啦，可以咁樣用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譬如我哋咁樣一下斬落嚟咁樣。咁因為我哋用踭底力咧，都係行個踭啦。但係佢如果而家呢個結構咧，我咁樣咧向住佢呢個最強嘅位咧。我可以打走佢，但係唔能夠打爛佢。就正如咧，我用個指陣向住佢，你咁啦，咪硬親。咁我加力，我都係可以打走佢，打唔爛嘅。咁
但係如果咧我呢度變一變角度，我嚟即係壓住佢啦，跟住咦咁樣變落去啦，嗱佢就受唔起㗎嚇，就因為令到佢冇咗一個發力嘅位去頂啊嚇。咁如果係擺喺隻手度，即係咁樣啦嚇。如果我咁咧嗱就打佢唔爛嘅嚇，但係如果我呢度行，但係咧呢一個變一變角度咧嗱咁就打入去啦嚇。咁其實雖然好似係相反嘅，即係兩個動作係唔同嘅方向，但係其實都係用緊同一個道理嘅。咁希望喺呢度就即係同大家解釋得到咧，我哋接觸痛嘅時候咧，利用嗰個接觸面少少嘅改變，令到啲力咧係超越咗佢隻手可以防守嘅範圍，咁就可以好順利咁樣攻入去。咁主要嚟講呢件事咧，都係要靠向嗰個意識去培養嘅，因為我有向嘅意識咧，當我超越佢嘅時候咧，就繼續全部嘢係向前。佢難嘅地方就係好容易你要覺得係要撳低佢嘅嗱，用翻呢個去講，譬如你可能覺得要撳低再打嗱，咁就係兩件事嚟㗎啦，即係都得㗎呢個嗱，譬如佢而家咁頂住我先擺低再打，咁都得㗎，咁就係兩下啦。但係我只係向住佢，我喺度過咗去就打入去啦，咁係又係另一種方法嚟嘅嗱。同樣我又唔會話邊個一定係最好嘅，因為其實我哋咁重擺落嚟咧，呢個殺傷力都好大。一擺落嚟嗱，佢成個陣勢我先至打咧，亦都係可以嘅。咁但係我又多一個選擇，我直頭唔使做兩下，我即一下就直打入去啦，亦都得嘅。咁希望呢度就解釋到一個用力嘅方法。好多謝大家。